而家現場基本上咧係已經係完成咗滅火同埋救援嘅工作。而家目標咧係盡快為火場係降溫。喺降溫之後咧，我哋會盡快安排屋宇署嘅同事入去檢查，確認樓宇安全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請警方嘅同事咧係進行搜證同埋進一步嘅工作。到目前為止咧，呢場大火已經造成咗128名人士死亡，包括咗108名咧喺現場移送出嚟嘅一啲嘅遺體，另外有4名咧係喺送到去醫院之後咧係喺醫院入邊咧去世嘅人士，亦都包括咗咧有16具係燒焦咗嘅遺體，而家仍然咧係喺大廈入邊嘅。我哋唔排除咧，稍後當警方進入去作詳細嘅調查同埋搜證嘅時間咧，係有機會係另外再發現一啲咧係燒焦咗嘅遺體嘅。喺呢128名嘅死者當中咧，有39名，我哋已經咧係確認咗佢哋嘅身份啦。係咯，咁其實都盡咗力㗎啦，我覺得係啊，消防員都做咗好多嘢，咁即係呢啲咁大嘅災難都冇乜嘢可以講咯。其實係即係大家都唔想。Oh, very sad because I live here 30 years more, over 30 years more. Yes, my colleagues, but we cannot attach him, contact him until now.